Part Four 得人團，我哋依家得人團而家喺我 Benny 買咗個綠色袋，因為佢帶綠袋。你話個傾嚟呢啲？但係個個人都買啲嘢，但係 only people that didn't buy stuff is David。嗰時嗱佢影翻我轉頭都屌。但係咧依個嗱而家 video 咧有少少悶，因為個個都好攰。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呢個 sign 唔知乜撚嘢嚟嘅。租就揸咗2個袋，佢買咗好撚多嘢。好撚多嘢。差唔多，你都影個 video 啊嘛。好悶啊呢度，講啲嘢啊快啲。Oh shit！ 真係嘢啊！Continue to part four。而家佢喺度，都唔知佢影咩，唔知講乜。屌，I still on my own phone。蠢到閪咁樣。Oh fuck！影咩啫佢？我唔知影咩，你睇咩？影呢啲啊！你影租做乜啫？我而家到我。影啊！都唔知你影乜。真係悶到閪咁啊！而家 David 又笑啦。OK，bye David。